咁啊，嚟到第14題啦，題目就問以上嘅水文曲線 hydrograph 當中嘅滯後時間，佢 time lag 到底有幾多？咁我哋可以睇翻上面嘅圖啦，就見到有兩個 graph 嘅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有斜線嘅 bar chart 咧，就係佢個降雨量有幾多 mm 幾多毫米啦。然後咧就有條虛線嘅曲線咁樣咧，就係河流嘅流量嚟嘅。咁我哋要知道嘅滯後時間個 time lag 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睇翻佢最多水係邊一個時間啦。咁如果喺降雨量嘅 bar chart 嘅話咧，就睇到係4小時嘅位置咧就係最高，而喺流量嘅曲線咧就係6小時嘅位置就係最高。咁我哋將6減4咧就等於2，咁所以咧答案其實就係2小時，答案係 A。咁呢題咧就得51% 嘅人答啱嘅啫。咁如果大家計數方面有咩問題咧，其實係可以使用計數機計算嘅。